好，咁我把握時間咧，就去開始我哋今日咧嘅午間講座。咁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嘅家長教室午間講座。今日咧，我哋咧係即係代表香港賽馬會藥物資訊天地啦。咁想咧同大家咧，首先咧去分享一啲嘅禁毒嘅資訊俾家長。咁稍後咧，我哋就會將個時間咧就交俾陳國齡醫生，就會同我哋咧講呢個面對風暴孩子如何放心及放手呢個咁嘅題目嘅。咁我哋係藥物資訊天地啦，咁所以咧，我哋想同大家講下一啲嘅毒品嘅資訊嘅。咁咧係呢個坊間咧喺呢個社交媒體上面咧，一啲毒品咧，其實有啲資訊我哋咧身為家長嘅，其實真係需要去知道嘅。咁喺禁毒基金咧，我哋咧就資助咗咧香港青年協會啦，佢哋做一啲嘅禁毒嘅項目，咁佢咧了解下咧而家咧嘅隱蔽吸毒啊，同埋咧有關呢個毒品罪行咧嘅一啲輔導計劃咧，咁有一個咁嘅 project 喎。喺當中咧，佢哋做咗研究一下咧，而家咧年青人咧，即係喺坊間上面嘅社交媒體啊，最多嘅討論啊，關於毒品嘅資訊咧係有啲乜嘢？咁我哋咧就發現咧，其實咧嗰啲年青人咧對毒品咧有啲誤解嘅喎。佢大數據嘅發現咧，年青人咧去低估咗呢個毒品對身體嘅禍害啦，誤以為咧毒品係合法啦，或者係有呢個藥用價值。好多人咧都喺呢個毒品嘅即係討論咧，喺坊間啊嘅社交媒體裏面咧都比較多咧去談論呢個大麻啦，即係佢哋覺得係唔好上癮啦，同埋可以咧舒緩佢哋情緒嘅。咁有啲禍害啊，或者係一啲嘅毒品嘅資訊咧，大家即係都需要去知道了解一下啦。另外咧，迷幻藥、迷姦水呢啲嘅迷幻藥物啦，都係坊間好多人去傾嘅。仲有呢個白瓜子，都係一啲咧常討論嘅毒品嚟嘅。喺社交媒體裏面咧，好多人咧都會將一啲大麻咧美化咗，覺得可以大家去溝通下點樣去食啦，或者係喺邊度食啊，喺邊度買啊，或者咧係覺得好簡單嘅，比快餐店咧食嘢去更加安全啊，令到啲年青人咧去減低咗咧對吸毒嘅戒心㗎喎。有一啲嘅用語咧，我哋都要知道喎。佢哋咧講420啊、smoke 啊嗰啲咧，都係一啲嘅大麻嘅術語嚟嘅。佢咧去吸引一啲人咧去買啦、去試咁樣。有啲嘅通訊軟件啦，有時咧都會可以係有明碼實價咁樣去兜售一啲嘅毒品啊，或者一齊去約佢哋一齊去吸食大麻。咁所以我哋身為家長咧係需要留意嘅。喺舊年啦，警方嗰個數字咧，佢咧就統計咗有一啲青少年咧去被捕嘅人數咧，其實係比以往咧係不斷咁樣升啦，仲要升幅咧都係比較大嘅。最年輕嘅被捕者咧，其實咧都超過咗咧，可能即係最細咧係12歲咁樣咯。咁其實呢個數字咧係我哋係需要關注啦。咁同埋大家都要知道，佢哋係犯大麻嘅案件被捕嘅年輕人咧，佢係會大幅咁上升咯。咁所以另外一樣嘢咧，係近日咧有個新聞咧，大家都可以留意咧，啲犯罪集團咧都會有時咧一啲嘅年青人啦，喺屋企裏面咧去藏毒，因為咧將啲毒品咧放喺屋企咧，咁可以減輕咗呢個倉租啦，亦都咧係會減低咗呢個警方去即係搗破嘅嗰個嘅風險啦。咁所以咧呢一樣嘢咧，我哋身為家長咧，我哋要留意喎。除咗留意佢年輕人嘅行為啦，我哋咧要睇下佢哋有冇接觸毒品呢個跡象，亦都要去正視即子女如果或者年輕人去吸毒嘅背後嘅原因，關心咧我哋年輕人嘅需要，去教導佢哋正確嘅一啲嘅價值觀啦。如果懷疑咧子女或者年輕人有去吸毒嘅話咧，我哋應該去盡快去尋求協助嘅喎。咁保安局嘅禁毒處咧就會有呢個電話啦、WhatsApp 啦，或者咧即係微信咧，都係可以去聯絡到我哋，去有啲諮詢，去問我哋一啲嘅問題或者求助。我哋亦都有呢個 Facebook 同埋 IG，歡迎大家咧去 like 我哋，去update 一啲嘅資訊，去了解更多毒品嘅禍害啊，或者係一啲嘅其他嘅最新嘅資訊，咁可以大家去 follow 我哋。好啦，咁我哋咧就將時間咧就交俾陳醫生咧，佢今日咧就會同我哋咧分享一個暴風孩子嘅如何放心及放手呢個題目。咁陳醫生咧，咁佢就係精神科嘅顧問醫生啦。咁我哋咧將時間交俾陳醫生。
各位家長，你哋好。咁多謝人物資訊天地今日邀請我嚟家長呢個午間教室啦。咁樣，咁我自己喺瑪麗醫院做嘅，亦都做咗好多年兒童及青少年精神科啦。咁今日同大家講嘅題目咧，就係面對暴風期嘅孩子如何放心又放手。暴風期大家想諗就知道，我講緊咧就係其實喺青少年或者青春期啦，咁樣佢哋好似一個旋風咁樣，有時會爆我哋，有時我哋都唔知個風打唔打得成，有時個風嚟到我哋又好驚，又唔知點算，我哋要做好多準備。咁但係個風嚟到嗰陣時咧，我哋點樣又可以？其實個風嚟到我哋好多時都可能要放手，但係我哋點樣放手放得好，而放手得嚟，我哋覺得又要自己放心嘅咧，咁樣。咁今日同大家分享下，可能有啲家長都問咗好多問題心裏邊嘅，我哋睇一睇下一張 slide 先。Next， 好多時大家長就會話啊，咁點算啊？佢哋成日閂埋房門喺裏邊打機上網，或者佢又冇上網課，我都唔知，同佢講唔到嘢嘅，一講嘢就話，哎呀你好煩啊，咁樣，你收聲得唔得啊？咁樣，你唔好煩我啦，咁樣，咁好似同我哋溝通唔到咁樣。咁佢哋又好似好大壓力，我哋家長又好似好大壓力咁樣。咁我哋青少年期應該點樣管教佢哋咧？咁樣。咁另外咧就係其實佢哋大個咧喺呢個階段咧，佢哋自己都要面對好多嘢嘅，即係佢哋都要面對佢哋成長裏邊嘅唔同嘅角色啊、唔同嘅里程碑啊咁樣。咁佢哋自己本身都可能適應唔到自己身體上啊、認知上啊、社交上各種改變。咁我哋應該點樣去同佢哋相處咧？咁樣嗱。歸根究底咧，大家家長都諗諗啊，湊小朋友湊到咁大，可能好多家長你哋都有啲青少年嘅子女，甚至一啲可能兒童期嘅子女啦咁樣。咁我哋回帶翻睇翻先啦，因為青少年呢個階段咧係即係喺哺乳類動物嚟講咧，人類咧係最長，即係我個 teenage 咧係即係10年8年咁長。咁點解要咁長咧？而佢哋唔係一個單一嘅階段嘅，係一個連接性。我哋話有 continuity 由出世到兒童期到青少年期到成人期，咁點解人類嘅成長會係咁樣嘅咧？咁樣，咁我哋睇睇下一張，我哋回翻帶先啦。咁樣嗱，如果大家諗翻，哇，佢哋最可愛出世 BB 嗰陣時，我哋好多寄望，係咪？好多家長而家即係出世第一個牛年 BB 啲家長多數就話，唉，我希望佢哋咧，身心健康、快樂成長啦，咁樣。最好咧就係唔使咁多壓力㗎啦。以前咧就通常就我希望佢係做律師、醫生乜乜乜，而家就話我希望快快樂樂成長，唔使做律師、醫生㗎啦咁樣嚇。咁但係即係如果我哋諗翻我哋嘅初心咧，即係我哋睇翻 BB 嘅成長咧，其實點解人有咁多階段嘅咧？嗰啲階段點樣連接？點解去到青春期又會係咁咧？呢個就係我想大家家長明白咗呢樣嘢先，然後先去睇下我哋點同佢相處，點管教佢哋，點支援佢哋。咁睇翻0至1歲咧，大家唔知記唔記得 BB 仔咧？其實佢哋未講第一個字，未叫你爸爸，未叫你媽媽之前咧，其實個言語發展之前咧，佢哋已經好多其他嘅發展。當然你去母嬰健康院，你知道佢幾時識坐，幾時識爬，幾時識行，幾時識企。但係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咧？佢幾時開始同你有眼神接觸？佢幾時識得同你笑？佢幾時識得咧自己舒緩自己？即係啜下手指啊！攬住你覺得好舒服啊，或者佢點樣配合同你傾偈，同你拜拜啊，同你一齊睇書啊咁樣。咁呢啲動作，我哋話非言語嘅動作，社交情緒嘅發展咧，其實喺1歲之前咧已經做晒。有眼神接觸，見到你識笑，識得攞玩具，識得自己啜手指去舒緩自己，識得模仿你嘅動作，識得同你一齊有個我哋話好緊要嘅 joint attention， 共同嘅關注。共同一齊去睇本書，一齊去講一啲嘢咁樣。咁我哋睇睇下一張啦。咁喺呢個1歲之後咧，其實0至2歲呢個階段咧，就係我哋話好緊要咧發展呢一個安全依附關係嘅階段嚟嘅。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咧？當時咧，某啲階段開始咧 ，BB 咧就開始識得所謂嘅認人啦。開始咧就淨係肯俾你抱、媽咪抱，唔肯俾啲 auntie 抱啦咁樣。咁呢啲咧就係我哋話咧，兒童喺佢哋呢個階段一定要發展呢一啲叫 attachment 依附關係嘅咁樣。咁呢個依附關係唔好睇小佢喎，係好緊要喎咁樣。嗱，跟住咧有一個片咧，我想大家望一望嘅，睇一睇嘅。可能大家有機會都睇過，不過就算睇過都再睇一轉啦。呢個叫 Still Face Experiment， 不如我哋大家睇下先啦。
Babies this young are extremely responsive to the emotions and the reactivity and the social interaction that they get from the world around them. This is something that we started studying 30, 40 years ago, when people didn't think that infants could engage in social interaction. In the still face experiment, what the mother did was she sits down and she's playing with her baby, who's about a year of age. I'm like a girl. Oh. And she gives a greeting to the baby gives a 啲 B B greeting 1 back to 歲， her. Yeah. This baby starts pointing at different places in the world, 佢 and 識 the 得周圍 mother's 指啦。 trying to engage her and play with her. They're working to coordinate their emotions and their intentions, what they want to do in the 你 world. 見到 And 佢 that's 見到媽 really 媽 what 嘅 the 交往好開心 baby 啦。 is used to. And then we ask the mother to not respond to the baby. The baby very quickly picks up on this, and then she uses all of her abilities to try and get the mother back. She smiles at the mother. 媽咪笑喎， She points because she's 指 used 下 to 嘢俾媽咪睇喎。 she points. The baby puts 咦，唔 both 知點 hands 算啦 up？媽咪 in 你抱 front of 下我 her 啦。 and says, "What's happening here?" She makes that 做乜事咧？ screechy sound at the mother, like, "Come on, 跟住 why 用 aren't we 發脾 doing 氣 this?" 啦，攞媽咪 Even in this 注意 2力啦，都 minutes, 攞唔到。 when they don't get the normal reaction, they react with negative emotions. They turn away. They feel the stress of it. 開始唔 They 開心 actually 啦，覺得好 lose 有壓力啦。 control of their posture because of the stress that they're experiencing. 喊啦， Okay. 咁媽咪試安撫佢咯喎。 I'm here. And what are you doing? Oh, yes. Oh, what a big girl. It's a little like the good, the bad, and the ugly. The good is that normal stuff that goes on that we all do with our kids. The bad is when something bad happens, but the infant can overcome it. After all, when you stop the still face, the mother and the baby start to play again. The ugly is when you don't give the child any chance to get back to the good. There's no reparation, and they're stuck in that really ugly situation. 好啊，唔該晒。嗱，大家睇完 still face experiment 有咩感受咧？咁樣嗱，個媽媽咧冇咗個身體語言，冇反應。嗱，咩媽媽會係咁咧？好多時咧就係嗰啲可能產後抑鬱嘅媽媽啦，或者啲媽媽佢根本唔識管教小朋友啦，唔識得俾一啲照顧或者照顧者嘅反應佢啦，咁樣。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咧，有時我哋譬如好攰，我哋都唔想同 B B 有啲咩反應啊，即係好辛苦啦，又餵奶又湊 B B 咁樣。咁嘅情況咧，可能我哋都會未必做到十全十美，而我哋都唔需要做到十全十美嘅。但係如果我哋做得唔好嗰陣時，如果我哋同個 B B 嘅關係好咧，我哋可以 repair，你叫揾翻佢，同佢傾翻偈，俾翻啲 attention 佢，好嘅 attention 佢， B B 又冇嘢嘅喎，咁樣。咁但係咧，到咩位咧，我哋開始話，如果我哋不停咁樣做嗰陣時咧，你再補救係補救唔到咧，咁樣。咁呢個就係教授頭先所講，即係我哋有好嘅嘢，你見到其實關係好好，所以佢一同阿 Sarah 傾翻偈咧 ，B B 就好開心啦，咁樣。咁即係話咧，其實1歲前咧 ，B B 已經好睇到我哋眉頭眼額，好需要我哋啲情緒或者社交上嘅照顧啊，咁樣。咁呢個 B B 咧同媽咪個依附關係好好嘅，所以媽咪再照顧翻佢嗰陣時咧，佢兩個咧好快咧就冇嘢啦，咁樣。咁咩叫依附關係咧？喺0至2歲裏邊咧，我哋個依附關係發展得好冇咧，都好影響我哋將來嘅。咁唔知大家都記唔記得咧 ？B B 幾時開始識得認人咯？如果大家記得咧，可能係7個月到啦，咁佢開始認人啦，淨係俾媽咪抱，或者可能爹哋啦，但係唔俾其他爺爺嫲嫲啊，或者 auntie 抱啊咁樣。咁喺呢個階段咧，佢哋就分得到邊個係我安全嘅對象，開始同佢依附關係。咁點解會係咁咧？就喺人類進化裏邊咧，到6個月到 B B 識坐啦，咁媽咪可能要離開多啲，去手捕其他食物啦，去照顧 B B 啦咁樣。咁而如果 B B 識得分，呢個係我媽咪啊，佢係安全嘅。
周圍啲嘢係唔安全嘅，唔安全嘅嘢咧，我就要喊啦，我就要大叫啦，等媽咪翻嚟照顧我咧。所以佢見到陌生人咧，就有呢個 stranger anxiety，就開始話：我要喊啦，我要話俾媽咪聽，俾個 signal佢，我唔安全啦，佢要翻嚟照顧我咁樣。咁呢個咧就係我哋講緊，即係零歲嘅發展啦。咁7個月之前咧，係我哋係嗰個依附關係醖釀期嗰陣時咧，係邊個抱佢都得嘅。到個依附關係醖釀到咧，其實咧就要媽咪抱啦。咁到再大啲，譬如即係1歲前，咁係咪如果媽咪弊啦，咁爹哋點算咧？佢淨係黐媽咪唔黐爹哋咩？唔係嘅喎。其實9個月之後咧，BB 咧佢開始黐唔同嘅人嘅，就有我哋叫做 multiple attachment， 即係多重嘅依附關係。嗱，大家唔知記唔記得咧？即係小朋友其實佢哋好精靈嘅，佢哋識得分咧。你唔好話佢未夠1歲，心裏邊嗰把尺咧好清楚嘅。媽咪第一，可能爹哋第二，工人姐姐第3，爺爺第4，嫲嫲第5，邊個第6？好，冇媽咪就要爹哋，冇爹哋就要爺爺。咁佢哋識得分嘅喎。有媽咪呢度，梗係要媽咪，因為呢個第一嘅咁樣。咁佢哋咧就有呢個 multiple attachment 嘅，即係唔係淨係單一對象。咁而呢個 attachment 咧，唔係當然我哋話0至2歲最緊要，但係到小學到中學嗰陣時，如果佢有好嘅老師，佢有好嘅社工，佢有好嘅師長或者 uncle auntie 咧，其實都可以同佢哋繼續建立一個 attachment 嘅依附關係嘅。咁嗱，大家都見到咧，呢個依附關係咧係俾到佢咩咧？就係話我係一個安全嘅呢個安全嘅堡壘嚟嘅，你可以行遠啲去冒下險，睇下周圍係咩嘢，發展下，留意下，學下。咁然後咧，我係一個安全網嚟嘅，你有乜嘢你翻嚟我度啦，我係俾到最安全嘅嘢你嘅喎，咁樣。咁佢有個安全嘅感覺，父母嘅心目中喺佢個心裏邊咧，佢就可以行遠啲，冒險多啲，探險多啲，睇多啲嘢嘅。如果一個冇安全依附關係嘅小朋友，佢未必行得咁遠去探險，去認識周圍嘅嘢嘅。咁一個安全嘅依附關係咧，其實就係好重要嘅。咁我哋話安全依附關係有咩好咧？就係話咧，去到大個，到去青少年期或者成人期嗰陣時咧，佢可以同人哋建立一啲咧好安全嘅親密嘅關係嘅。咁而安全嘅親密關係咧，就係將來朋輩啦，甚至異性發展啦，甚至建立家庭所需要嘅。你諗下，如果你一對couple 或者對夫妻咩都好啦，嗱，你同佢嘅相處咧，其實佢哋因為咁親密嘅關係咧，佢係睇到你好多弱點，佢係睇到你好多 vulnerabilities 啊，佢係睇到你好多或者人哋唔知嘅嘢，你覺得好心中嘅秘密，佢都知嘅咁樣。咁而我哋係可以 open up 俾佢哋知道，而我唔怕佢會批評我，而我亦都覺得佢會接受我呢啲弱點咧，咁你先可以成為一個好嘅親密嘅關係嘅。咁所以咧，如果有 secure attachment 安全依附關係嘅小朋友咧，佢哋嗰個成人嘅親密關係啦，同埋佢哋嗰個自信心咧，都係會好啲嘅。自信心好多個階段就係佢唔介意自己有弱項，佢唔介意自己某啲情況差時，我係需要揾人幫助。呢樣嘢其實都係好緊要嘅咁樣。咁同埋嗰個親密嘅關係可以長遠啲啦，恆久啲啦，佢亦都有自信心啦、自尊啦咁樣。就算同伴侶分享啲秘密嘅陣時咧，佢哋都覺得係即係可以放心，同埋可以係 OK 嘅咁樣。咁呢個就係大家睇到咧，有安全依附關係同埋冇安全依附關係嗰個分別啦咁樣。咁我哋再睇下其他唔同嘅依附關係咧，嗱，有一啲咧就係可能我哋話好焦慮矛盾型啊咁樣。咁呢個焦慮矛盾型咧，就係佢哋唔知幾時可以依靠我嘅父母嚇，即係有時咧媽咪好似對我好好，有時又唔理我，我都唔知幾時可以依附到佢。咁我見到佢咧，我就有啲焦慮，我唔知點算好啊咁樣。咁呢個咧，我哋叫 ambivalent 嘅 attachment 啦咁樣。咁另外有一個咧，我哋叫 avoidant，即係你見到你個依附者咧 anytime 咧，你都想走夾唔透。咁佢對你做過啲咩咧，令到嗰個小朋友見到佢嗰個照顧者，佢就要走咧？咁通常咧都係一啲好責罵、好辱罵，甚至一啲好abusive 即係虐待嘅行為。你見到佢，你情願揾一個陌生人，揾其他人，你都唔想見到佢，所以你就避咗佢。我哋呢個叫躲避型啦咁樣。咁喺呢啲關係上面，因為我要躲避，我唔想付出咁多，我唔想去受傷害咧，好多時佢哋咧都係長遠嘅關係裏邊咧，成長咗之後咧就唔係好肯投入，
嚇，亦都唔敢同人哋分享佢啲嘢，咁樣變咗個關係咧就好表面啦，同埋好多時就會依賴咗伴侶幫佢做好多嘢咁樣。咁再另外一種咧就係好 disorganized，我哋話混亂型嚇，因為咧父母嘅指示唔明確啦，個關係裏邊想法唔清晰啦，有時我做好嘅俾你鬧，有時我做得唔好咧又當冇嘢咁樣。咁呢啲咁嘅混亂嘅表達同埋關係裏邊咧，令到小朋友覺得好不安嚇。咁好多時呢啲咁 disorganized 嘅 attachment 咧，媽咪嗰個角色咧個扮演咧，做媽媽嘅角色咧嗰個能力都係比較差嘅。咁好多時小朋友咧就會唔覺意咧 take up 咗一個家長嘅角色嘅，好多時因為媽咪太過亂啦，啲嘢唔知點算好咧。咁好多時小朋友咧就會細細個咧做咗個即係家長嘅角色。咁我哋呢個咧就係話呢個反轉咗嘅角色嘅，即係 role reversal。反而佢細細個咧就做咗家長嘅角色啊咁樣。咁呢咁樣咧都係令到你覺得好困擾。咁我哋睇到咧嗱，即係話咧由0至2歲咧，或者稍後期間咧，小朋友第一就有非言語嘅表達，佢哋發展得好緊要啦，情緒嘅表達、社交嘅表達發展咗啦，跟住佢哋就係有個依附關係發展啦。咁再有啲咩特質我哋要留意咧，就係佢哋點樣去表達自己嘅情緒咧？好多時咧就係第一咧就係我哋講 mirroring，即係佢見到父母咁樣做，反映到佢咁樣做，佢就模仿去做翻出嚟。而模仿呢樣嘢咧，就令佢慢慢學到，咦乜嘢嘢係因為父母模仿咗啲行為，譬如好多時我哋 BB 好肚餓啦，咁媽咪就話：哎呀 BB 啊，你好肚餓啊，見到你咧好用力咁食奶喎咁樣。咁其實媽咪就 mirror 反映俾 BB 聽，其實你而家咧好肚餓啊，你而家飲奶飲得好急啊咁樣。咁我哋就 mirror 咗嗰個情緒或者行為俾個 BB 去知道佢而家個情況係點樣。咁亦都咧好多時我哋將 BB 佢哋嘅表現咧用一啲誇張嘅聲線咧去反映出嚟，我哋叫 marking 啊，等 BB 知道呢啲咁嘅聲線，好多時就係同佢溝通啊，等佢知清楚呢個媽媽而家用嗰個所謂嘅 baby language 同佢講嘢咁樣。咁喺呢個過程裏邊咧，慢慢小朋友咧就懂得一個同理心，而呢個同理心咧亦都係佢自然發展嘅。好多時到4至5歲咧，佢哋嗰個腦嘅發展咧就開始明人哋諗嘅嘢同我唔一樣。咁佢有呢個同理心發展嗰陣時咧，嗱好多時譬如我哋媽媽叫小朋友，同人哋分享玩具啦咁樣。咁佢4、5歲前咧，佢同人分享玩具，因為你俾指令，佢聽媽咪話，或者佢又覺得我應該聽媽咪話，因為媽咪會讚我一個嘅好嘅小朋友咁樣。但係到4、5歲之後咧，佢有個 theory of mind 之後咧，佢就明白啊，原來小朋友咧冇玩具玩咧，就好似我冇玩具玩咁唔開心嘅咁樣。咁啊明白呢樣嘢之後咧，其實佢慢慢就有個同理心。咁所以話咧，同理心係個發展階段嚟嘅，係唔需要特別我哋話上啲咩同理心堂去學，或者特別上啲 EQ 班嘅。如果你個小朋友係正正常常咁發展，你正正常常咁教佢咧，其實4、5歲佢就有個同理心。咁我哋又睇到咧，即係話咧喺咁多唔同嘅階段裏邊咧，我哋父母嗰個管教角色其實一路都有改變，個關係同佢一路都可能有一啲即係唔同嘅階段啦咁樣。咁0至2歲，我哋話希望建立到安全依附關係。我哋亦都2至5歲希望建立到好嘅親子關係，好嘅良好行為，同埋佢慢慢亦都發展到佢嘅同理心。咁到兒童期啦，同埋青少年期又會點咧？咁樣。咁呢個情緒調理訓練咧，跟住下一張 slide 咧，就係其實喺兒童期咧，我哋要做嘅，但係喺青少年期一樣係要繼續做。就係咩咧？嗱，好多時咧，我哋要俾一啲情緒支援，同佢建立一啲好嘅關係時咧，其實要俾情緒支援嘅。即係你諗下，如果我同我個伴侶咁多年生活，我要求我伴侶想係點咧？咁樣。咁當然而家就話啲人話 package 啊點，但係 package 到最後咧，其實你有一日做完嘢翻到屋企好攰，你又俾老闆鬧完照完肺，咁你翻到去你想你太太點對你咧？咁樣如果你話今日又俾老闆鬧，又質我啦，又叫咗我俾照肺啦咁樣，咁你想你太太個反應係咩咧？咁唔通你太太話：喂，又係你次次鬧，你又唔見鬧第二個，你真係冇用？定係話唔緊要啦，
我哋食咗飯先啦，或者飲啖湯先啦，等你舒服啲，我哋再講啦，咁樣。定係話你唔使詐型喎，你次次翻嚟講呢講路，跟住話冇心機，跟住一間想唔洗碗啫嘛，咁樣。咁我哋實情想，我哋嘅伴侶俾咩我哋咧？我哋係咪想去俾情緒支援咧？咁樣。咁而小朋友咧，如果佢有啲唔開心嘅嘢翻嚟同我哋講嗰陣時咧，其實佢都係想我哋俾情緒支援。而我哋最緊要嗰樣嘢咧，同佢建立一個好嘅關係嗰陣時咧，都係俾個情緒支援。咁點樣俾情緒支援咧？就係俾佢知道，你知道佢唔開心，而你係明白嘅咁樣。就算我未必完全明白，我都想聽嘅，我都喺度支持你嘅。咁呢個我哋叫做情緒支援。咁好多時咧，嗱，我哋見到紅線咧，即係話嗰件事好重要啊，好大件事。咁咧就大件事，咁就有大嘅情緒反應啦，咁樣。細嘅事咧就有細嘅情緒反應啦，咁樣。咁但係如果小朋友小事有大反應，或者大事唔識得大反應咧，咁呢個都係問題嚟嘅噃。咁佢有情緒反應咗之後咧，到佢情緒舒緩咗過後之後咧，就係解決問題個位啦，咁樣。咁所以我哋下一張 slide 睇睇啊，嗱，即係話咧，我哋下張 slide 睇啦，嗱，即係話咧，如果小朋友佢覺得唔開心，我哋第一俾情緒支援，而等佢舒緩咗情緒、冷靜咗之後咧，我哋先解決問題。嗱，跟住個情緒係冷靜同埋舒緩，唔係收埋佢，唔係撳低佢，唔係當冇嘢。咁當然喺呢個情緒舒緩佢唔開心事嗰陣時咧，由細教到大，我哋要教小朋友咧就係你舒緩情緒嗰陣時咧，唔可以傷害自己，唔可以傷害人哋，亦都唔可以破壞物件。我哋都要愛惜物件嘅咁樣。即係你唔可以發脾氣咧，走去揼媽咪；你唔可以唔開心自己走去冚頭埋牆；你亦都唔可以唔開心走去掟爛啲嘢咁樣。咁而你可以同我講，我可以俾啲情緒支援你，然後我教你點樣去舒緩嘅情緒，譬如深呼吸啊、飲啖水啊，或者食一啲你覺得 OK 嘅 comfort food 啊，或者我暫時 distract 咗自己分心先啦，睇一啲我中意嘅嘢先啦，聽一啲我中意嘅音樂先啦，咁樣呢個叫舒緩情緒，都係個個家長你問翻自己，你唔開心前你做啲咩嘢令自己舒服啲啊？咁樣。咁然後我哋就舒緩咗之後，就希望佢會冷靜到啦，然後先傾點樣解決問題嚇。咁呢個咧就係嗰個步驟啦，咁樣。咁解決問題當然有時我哋係鼓勵佢自己去試做啦，有時可能我哋幫佢一齊傾點樣去做啦。但係我哋都應該俾個機會佢試嘅，就唔係我哋即刻同學校討論，哇，做乜你咁樣對我仔，做乜佢咁啊，而係俾個機會佢翻去可能同佢啲同學仔一齊解決下啲問題啊，咁樣。咁而再大啲到青年期嗰陣時，青少年期咧就係嗰個後果咧，佢要慢慢咧自己學翻自己後果嚇。即係佢如果佢話落雨我唔帶遮出街，話媽咪提咗佢，咁真係落雨咯，咁佢就自己揼下咯。咁佢自己都知㗎啦，我唔帶會揼㗎嘛。咁樣我哋唔使即刻解決問題，即刻撲出去攞把遮俾佢，攞翻學校俾佢。咁呢個就係我哋講緊咧 learning from the consequences 嚇。咁呢樣嘢咧嗱，孩子嘅情緒訓練咧，喺兒童期要做，喺青少年期要繼續做。咁總體嚟講咧，我哋教小朋友咧就係我哋講緊，即係當然我哋講緊好多時，我哋希望佢冇壓力、快樂成長啦咁樣。咁但係好嘅管教方法咧，係對小朋友有適當嘅要求，同埋有適當嘅親切感，即係我哋講 warmth 咁樣嚇。好多時咧，家長咧因為驚小朋友唔開心，驚佢哋有壓力咧，就對佢哋冇乜要求喎，但係又對佢哋好有 warmth，好有親切喎。佢話唔做功課又 OK 喎，佢話我今日想瞓晏啲，遲啲先翻學又 OK 喎，咁樣咁啊對佢好 warm，又唔責備佢喎，咁樣咁呢個我哋叫縱容型啦，咁樣咁有一啲咧倒翻轉咧就係我要求好高好高好高，但係我冇親切感，我冇個 warmth 冇個愛喺度咧，咁呢啲我哋就叫軍訓型、強權型，好似入咗個 military camp 咁樣。有啲咩嘢即刻罰，咁你跑10個圈啦，咁你1個月冇得睇電視啦咁樣，咁呢啲罰咧罰得好緊要，同埋係冇個親切感喺度嘅。
咁另外都有啲疏忽型啦，我話知你做乜都好，我冇所謂，你亂嚟又好，你做又好，唔做又好，我又冇時間俾你，我亦都冇愛俾你，咁呢啲我哋叫做疏忽型啦咁樣。咁到青春期又點算咧？咁樣，頭先我就講到咧，我就話青春期咧喺人類嚟講咧，即係哺乳類動物嚟講係最長。咁如果我哋計 WHO 又好，計呢個其他啲唔同嘅 definitions 咧，我哋講青春期咧，好多時我哋都係講10至19歲啦。但係如果我哋而家咁講咧，多數我哋講 teenager 咧，我哋講13至18或者19啦咁樣。咁6至12歲咧，仲我哋好多時都係 count 係兒童期。咁而喺香港嚟講咧，如果女仔嗰個青春期嗰個成長咧，好多時如果佢真係初經嚟嗰陣時，個 median 嗰個中位數咧就係12歲嘅。咁男仔咧就12歲就開始個 growth spurt 就開始高。咁即係話咧，其實到雙個位數字咧，都已經可以叫做係青春期啦咁樣。咁青春期有咩咁特別咧？咁樣嗱，第一大家當然知道身體發展得好快啦，係咪啊？佢哋高就高得好快，重又重得好快，突然之間佢係可以個體重咧係比佢係由兒童期增加到成人期嗰時，可能增加咗50%。第二咧就係佢哋嗰個高可能個 growth spurt 嗰陣時會高得好快咁樣。咁另外咧就係第二性徵發展啦咁樣。咁但係除咗身體同個第二性徵發展之外咧，嗰個認知啊、情緒啊、社交咧，其實都好大變化嘅。咁佢哋都好多時個認知能力咧、諗嘢咧係叻咗嘅嚇。佢哋由一啲即係好單一嘅思維，到開始有啲邏輯推斷，到一啲抽象嘅思維咧，就呢個時間開始發展。情緒亦都係啦，佢哋開始需要啲親密嘅關係。亦都會開始建立一啲成人佢哋自己朋輩嘅社交圈子。咁唔同嘅社交圈子咧，好似可能係 multiple， 即係多重嘅社交圈子嘅發展啦咁樣。咁我哋睇睇下一張。嗱，咁青春期籠統嚟講，其實可以分開3個階段嘅。我哋叫即係早期啦、中期同埋後期。嗱，早期咧就係突然間高得好快，同埋第二性徵咧就發展。中期咧就係同父母開始比較特別疏離，同埋咧同其他朋輩嘅異性嘅關係咧開始建立得比較緊密，同埋好多時咧好多我哋叫做 experimentation， 想試好多嘢。嗱，頭先咧阿 Winnie 講好多咩濫藥啊、試大麻啊、試其他等等咧，好多時都係喺呢個階段開始，佢哋實驗好多嘢，想試下呢樣啱唔啱自己喎咁樣。咁然後咧後期咧就係青春期後期就比較開始發展到自己獨立嗰個身份，同埋對自己對世界觀啊、周圍嘅嘢都有自己嘅睇法啊咁樣，同埋對開始人生咧建立自己目標。咁呢個就係我哋講青春期嘅後期啦咁樣。嗱，咁但係咧喺呢個階段有咩咁特別咧？喺呢個階段咧，其實個身體最健康、最有彈力、最有 resilient 嘅身體個體驗，耐寒啊、耐熱啊、反應啊、捱餓啊咁樣咧係最好。你諗下 Olympics 咧，其實好多冠軍咧都係10零廿歲呢個階段攞冠軍啦，體能係最好嘅咁樣。咁但係由兒童期到成人期咧，佢呢個階段咧嗰個死亡率咧係可以增加2至3倍，即係200至300% 啊咁樣。咁而好多時成人嘅濫藥嘅問題，無論係酗酒啊、吸煙啊、濫藥啦，包括啲成人精神科嘅問題咧，其實有25% 至50% 咧，絕大部分都係青少年嘅時開始養成嚇。咁而青少年呢個全球疾病嘅負擔咧，亦都係佔咗全世界嘅15% 啊咁樣。咁而好多時呢個10至24歲呢個階段咧，好多時咩嘢係最影響到我哋計嗰個殘障嗰個用 year 去計佢個殘障嘅 disability 個 rate 咧咁樣咧，最大嘅原因咧，第一個原因咧喺呢個階段咧就係啲我哋話 neurological 或者 psychiatric disease。第二咧就係意外，第三就傳染病、寄生病。咁呢個對香港嚟講係最少啦咁樣。咁我哋睇下第一個階段。嗱，青春期早期嗰陣時咧，好多時咧佢就會呢個階段咧就會成日對住個鏡啦，撥下啲頭髮啦。啊，我咁嘅打扮型唔型仔咧？我正唔正常咧？咁樣。啊，另外咧就係好多時就係發覺喺度諗，咦，我究竟發育得正唔正常咧？點解人哋高咗我未高嘅？點解人哋開始嘅乳房發育我未有嘅？點解人哋有經期我未有嘅？就開始
擔心自己個身體嘅發展，青春期正唔正常啦，開始同屋企人疏離，咁同埋開始好多衝突啦。呢個階段咧，啲媽媽就會投訴阿女咧，先幾個月啫，就對我咧，哇，千依百順都小天使咁。呢輪唔知做乜似小魔怪咁，日日都喺度窒住我，日日都喺度同媽咪作對喎咁樣。咁好多時開始你發覺佢哋啲情緒咧就變得喜怒無常。咁呢個階段咧，多數都係仲係同同性嘅小朋友一齊活動嘅，開始注重朋友關係，開始朋輩大過天噶啦。咁而思考上咧，亦都開始有啲抽象嘅思維，但係個思維上好多時都係局限喺現在多啲嘅。咁下一個階段咧，就係我哋話咧青春期嘅中期啦。嗱，中期咧佢知道自己發展到咯，高咗咯，有第二性徵開始出現嘅喎，咁咪諗啲咩咧？就諗，咦，咁我發展得靚唔靚仔啊，靚唔靚女啊？啊，我個外觀係點咧？咁樣啊，我應該咩髮型好咧？我應該着啲咩衫好咧？我咁樣做，我咁樣打扮會唔會靚啲、吸引啲咧？咁樣，咁我哋就好留意外表啦。開始同屋企人希望係可以獨立啲嘅關係。如果父母唔堅持話啊，我哋成家人去旅行啦，佢就話你唔好預我咁樣，同爺爺嫲嫲食飯啦，啊我都唔得閒喎咁樣。咁但係慢慢同原本自己家庭開始疏遠咧。如果你係可以堅持到佢繼續同爺爺嫲嫲星期日去飲茶咧，咁你就堅持；如果你唔堅持，佢哋就唔做嚇。咁而亦都係想同同輩一齊啦。咁佢跟住話，人哋個個都係咁噶啦，人哋個個都係 iPhone、iPad 噶啦，人哋個個都係有呢樣嘢噶啦，人哋個個都咁着條褲噶啦，着到咁短噶啦，人哋個個都係咁噶啦咁樣。跟住就下一句就係點解我唔得咧咁樣。咁就希望咧就係同異性相處啦，亦都開始咧發展自己嗰個性嘅取向同埋身份，即係話其實我係同性戀、異性戀或者我係雙性戀或者點樣，佢哋開始慢慢對自己呢樣嘢咧係開始留意啦，同埋開始發展啦咁樣。咁而個抽象思維又會比較好啲啦。同埋開始咧就有啲我哋話 icon 或者 idol 啊，邊個明星邊個跳舞團體我好中意啊咁樣。咁亦都咧喺呢個階段咧，佢哋有啲比較咧，好多時都係理想主義嘅，同埋嗰個投入程度咧係會好高嘅。我叫 altruistic 啊，即係點解個社會唔係完全發展民主啊？點解呢個社會唔係可以咁樣做㗎？點解呢個即係政府會係咁樣㗎？好多時咧，佢哋喺呢啲人類發展上啊，社會嘅層面咧，都係好理想主義嘅。咁跟住落嚟咧，就係青春期嘅後期啦。嗱，青春期嘅後期咧就近成人期，對自己啲嘢咧開始肯定啲。我覺得咁樣打扮啱自己啦，咁我就開始多數咁樣打扮。咁同埋咧就開始諗嘢諗得遠啲，有個 world 嘅 will，即係唔係就係諗自己諗下呢個世界係點樣嚇。咁而開始諗自己咧，亦都諗下自己嗰個高啊人生目標。譬如我將來大學讀啲乜，我又想做啲乜嘢，咁啊開始有啲人生目標嘅諗法啦，咁樣。咁啲思維開始係闊啲啦，個 perspective 闊啲啦，個思維會闊啲啦，睇得遠啲啦，咁樣。咁情緒開始穩定啦，咁亦都開始拍拖啦，有啲親密嘅行為啦，比較肯定自己嘅性取向啦，同埋好多時咧好多嘢就會用言語表達出嚟，就唔係淨係發脾氣個樣啊咁樣。咁識得多啲關心呢個社會嘅未來啦，周圍嘅人啦咁樣。咁呢個階段咧就慢慢過渡去一個成人角色，無論喺學校啊、工作上啊、家庭上啊等等啦。咁青春期咧，我哋就話其實佢好多任務，佢哋都好辛苦，好多嘢嘅改變啦咁樣。發育好快啦，腦部認知又改變啦，道德上慢慢屋企個道德標準、社會嘅道德標準，跟住佢融入咗有自己可能開始有自己嘅價值觀同埋信念啊咁樣。咁對自己嗰個人身份，無論喺性別上、性行為上、文化上，都開始有個特定嘅 identity 啊咁樣。咁呢樣嘢咧，就係話我哋就係講青春期嘅發展嘅里程碑。我哋話佢青春期嘅任務啊咁樣。咁你見到跟住呢張咧，就係哇，呢個就係佢嘅任務，即係佢要慢慢同父母疏離，慢慢獨立，先可以有自己獨立嘅判斷，自身嘅打扮，裏邊嘅性取向。我自己個腦諗嘢諗多
多咗啦，叻咗啦，唔同角度啦。我點樣睇自己？點樣睇自己嘅將來？點樣睇呢個世界？咁我開始要對自己行為負責啦。老師追功課唔係追媽咪，係追佢。我有自己嘅社交圈子，媽咪唔管唔到嘅。我中意參加咩課活動，我中意認識啲咩朋友，我自己個人形象係點樣。咁好多時呢啲嘢咧，你見到佢開始係自己同自己負責啦。咁呢個就係我哋講青少年佢哋發展個里程碑同埋要求。咁你見到佢一方面有咁多嘢做，一方面咧又好似做得我哋好擔心喎，暴風喎咁樣，好似你話佢識諗咧，唔係喎，陳醫生，我覺得佢啲嘢亂嚟冇計劃嘅喎，冇諗後果嘅喎，情緒要爆就爆咯喎，爆完又唔識道歉嘅喎，你叫佢決策啲咩嘢咧，求其就 make 個 decision，朋輩叫佢就一定跟佢做啊咁樣，做嘢又唔係好專心嘅啫喎，高風險行為全部就走去試喎，又魯莽喎，又唔肯負責任喎。跟住又同我衝突喎，咁又翻嚟好多時，我想佢翻嚟揾我，佢都未必嘅喎，咁點算啊？咁樣，咁係咪個階段一定要咁嘅咧？咁樣，咁我哋好多研究睇到咧，其實青少年個腦咧係當時個發展咧都係好獨特嘅咁樣。咁好多時咧個腦細胞咧，我哋個腦神經元咧，就佢有好多溝通嘅，我哋叫突厥嘅位咧，嗰啲突厥嘅位咧就係腦細胞同腦細胞溝通，我哋就話嗰啲 branching 啦，嗰啲 connections 啊咁樣。咁好多時咧，我哋就話喺呢個青少年期咧，佢哋咧個細胞嗰啲連接位咧，就會慢慢將呢啲太多嘅連接位咧，就好似截肢咁切咗佢啊咁樣。咁而嗰啲我哋話冇用嗰啲咧，佢就慢慢切咗佢啦咁樣。咁喺呢個期間咧，除咗做呢樣嘢之外咧，大腦裏邊我哋話主打所有決定性行為嘅階段咧，我哋叫前額葉，即係喺我哋腦呢度咧 prefrontal lobe 咧，就係處理一啲最高層次嘅思維同埋行為同埋決策咧，喺呢度咧，呢個腦咧喺佢哋呢個階段咧，其實未發展得好好。呢個前額葉咧，我哋就話咧發展到差唔多20至25歲喺個腦裏邊。咁而呢一個前額葉嘅發展咧，我哋要睇下一張 slide。前額葉嘅發展咧，再下一張。前額葉嘅發展咧，就係好似一個人裏邊成個大腦，我哋講個 CEO，好似個指揮咁樣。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啲高層次嘅成熟嘅行為嘅，有組織啦，有遠見啦，識得考慮後果啦，控制個衝動啦，優先策劃啦，分配嘅專注力啊，同埋好多時會諗清楚先做啦，就係呢個前額葉嘅。咁下一張，咁而喺我哋個腦嘅中部咧，仲有兩個我哋覺得係比較人類，即係喺呢個發展裏邊咧，比較一路存在比較耐啲嘅發展嘅兩個重要嘅部位咧，一個咧我哋叫 hippocampus 咧我哋叫海馬體啦。海馬體咧主要咧就係呢個主單我哋個記憶啦，同埋一啲同情緒有關或者其他各方面嘅記憶啦。另外一個 amygdala 杏仁位咧就主單我哋啲好 primitive 嘅情緒，驚啊、唔開心啊、啲負面嘅情緒多時都喺嗰度啊咁樣。咁好多時呢個情緒位咧，同埋呢個即係記憶位咧，就一喺度發展緊。但係我哋個大腦咧，頭先我講緊呢個前額葉咧，就未發展得好好喎。咁嘅情況之後會變咗點咧？下一張。咁即係話咧，好多時咧，嗰個你見到咧就係因為嗰個理性嘅位未發展得好好，而嗰個情緒咧，負面嘅情緒啊、記憶仲喺嗰度發展緊咧。咁好多時嗰個理性控制唔到咧，咁好多時你見到青少年咧，就係佢哋做好多嘢咧，即係唔係太過理性，唔係太過控制到自己嗰個邏輯，然後去推斷嗰個後果。呢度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咧就係佢對一啲 reward 啊、一啲開心或者啲獎勵嘅感覺咧，就要好犀利先感到嗰個 reward 嘅位。即係話咧，佢哋尋求一啲行為嘅陣時咧，嗰啲行為要好大嘅刺激嘅性咧，令到佢哋好有 excitement 咧，佢哋先會覺得嗰樣嘢好正，好 enjoy，好中意咁樣。咁即係呢個樣嘢咧，就解釋到點解好多時青春期咧，我哋話啲冒險行為係咁犀利，同埋好多時咧都係一個生理或者腦去推動，因為個前額葉未係好理性咁規管到佢。
而佢個腦嘅中部嘅 amygdala 同埋嗰個 hippocampus 亦都發展咗，而好多時嗰個腦嘅細胞咧，亦都未係做到一個好嘅階段，一啲 connection 咧，將一啲冇用嘅位咧慢慢切咗去啊咁樣。咁再加埋咧，其實青春期裏邊咧，尤其是係男性咧，佢哋咧就開始有啲男性荷爾蒙。咁而男性荷爾蒙咧係令到嗰個哺乳類動物咧係更加有競爭性啦，更加激進同埋更加有冒險精神嚇。咁好多時我哋嗰個amygdala，因為我哋嗰啲情緒喺度嗰陣時咧，佢哋唔識分個情緒係應該點去處理啦。而個即刻嘅反應咧，就係用咗嗰個我哋話啲 flight or fight 嘅 response，即係好似有危險嘅時候，我哋一係同佢死過啦，一係走啦，一係夾埋男性荷爾蒙咧，令到你覺得佢哋好似一個我哋話風暴少年啊，即係佢好似撻住個掣揸緊架電單車，但係唔係知道幾時要剎車，唔係好識剎車啊咁樣。咁而大家同青少年相處咧，你都會見到咧，佢哋好多時咧，對好多自己自理嘅能力啊，或者學習上嘅嘢咧，好似唔係好有動機喎。你同佢講嘢咧，好多時如果喺外國咧，佢哋話青少年對父母講得最多個字咧，start with the A 嘅，就唔係話 you are amazing 喎，就係 you are annoying，即係我哋講嘅你真係好煩嚇。咁佢哋好多嘢都好似冇所謂喎。哦，媽咪話你執下張床好似狗竇咁樣，啲嘢攞翻出去啦，成間房好大陣味咁樣，冇所謂喎，我唔緊要喎，我唔想做喎咁樣，我唔介意喎。或者媽咪一同佢講嘢就話：啊，你唔好煩我喎咁樣，啊你出去咧最好咁樣嚇。你話你而家成績差咗喎，我唔 care 喎，哦由得佢咯，冇乜所謂喎咁樣。咁好似好多嘢咧，佢明明知道後果，佢又唔介意嘅。你再唔讀書就肥佬噶咯喎，老師已經俾咗 warning 你嘅，有機會都係升唔到班嘅，上年都係試升嘅啫喎，咁樣。啊，我唔介意喎，咁樣你真係好唔介意？又唔係嘅喎，你問佢想唔想升咪上，你問佢做唔做唔做咁樣，讀唔讀唔讀，但係你問佢想唔想升班上咁樣，好似唔知道要讀書先可以升到班咁樣。咁呢啲咧好多時你會發覺咧，佢哋諗嘢咧，咦咁奇怪嘅，唔諗後果嘅，唔覺得呢啲嘢有個動機去做嘅咁樣。咁我哋睇一睇下章啦。好多時咧就係佢哋嘅衝動，佢哋要嗰個要實驗，要試一啲新嘅嘢咧，夾埋個衝動咧，令到佢哋好多冒險嘅行為。咁大家睇呢張圖咧，你擔心上高嘅小朋友多啲，定擔心下地嘅小朋友多啲啊？嚇，其實佢哋覺得呢啲嘢去試下咯，朋輩叫我去咯，一定去。中意情緒引導去嘅就參加，覺得呢樣嘢啊幾正喎，幾有 excitement 喎，幾好啊，就去㗎啦，就唔係好諗個後果。夾埋朋輩叫佢更加去添啊咁樣。咁咧但係呢啲想去冒險呢種咁樣嘅試唔同嘅新嘢咧，其實我哋話好似個腦裏邊咧已經 touch 咗呢個位咧，佢哋要去咁做。咁喺頭先我講第二個階段咧，佢哋就好想試唔同嘅嘢啦。我哋講 experimentation，試下咁樣着衫，試下咁樣剪呢個頭髮嘅型，試下大麻，試下 K 仔啊咁樣。咁咪試咯，試咗啱我，哦原來食大麻好正，啲成日呃我嘅。試下啲 K 仔索完 K 暈暈地又唔中意喎咁樣。嗰時試過啲嘢咧，佢中意慢慢做得多，同埋俾咗嗰個歡愉感佢咧，佢又跟住抑壓唔到。去理性去分析咧，話埋夾埋佢當時有多壓力或者生活比較 disorganized，呢個就係開始我哋話一啲即係沉溺 addiction 嘅開始。咁而冒險咧，即係我哋話咧喺呢個階段咧，係咪唔俾佢冒險咧？又唔係喎，我哋要俾佢冒險，佢先知道試過呢樣嘢啱唔啱我。同埋有時咧，我哋都要俾個機會佢咧係錯誤中學習，我哋唔可以完全保護晒佢。嚇，唔可以完全24小時跟住佢。咁當然冒險有負面後果啦，係咪？咁呢個就係 adolescence 咧，我哋嘅特質啊，即係我哋呢方面睇佢覺得好似好唔穩陣，好似好脆弱，好似好風暴咁樣。咁但係其實佢哋都有啲即係佢哋嘅特質嘅。佢哋好勝啦，諗啲嘢會過度自信啦，佢哋覺得得就得噶啦，唔係好有 planning。唔係好睇到裏邊有困難啦，真係要做嗰陣時，可能好熱心、好有心機去做，好 passion 咁去做嘅喎。咁亦都因為咁咧，有時我哋覺得佢好勇敢啦。亦都如果佢中意嗰樣嘢好 altruistic 嗰陣時咧，亦都好懂得去發展一啲嘢，或者關心人哋啦咁樣。
但係佢哋唔敢好少同自己朋輩 say no 嘅喎，好難拒絕人哋啦。好多時我哋就話咧，點樣將呢啲特質嘅好嘅地方幫佢發掘出嚟，而嗰啲唔好嘅地方咧，佢要從錯誤中學習。再唔好啲嘅地方咧，就係我哋俾個安全網去同佢包底。咁乜嘢青少年發展嗰陣時，我哋覺得係可以保護到佢哋個發展，冇咁危險咧？咁樣有啲咩特質嘅小朋友、青少年，我哋覺得呢啲我哋可能可以放心多少少咧？咁樣，咁我哋睇下青少年發展嗰個即係保護因素啊。咁樣，咁有啲咩保護因素咧？就係嗱，如果佢本身同你屋企人嗰個聯繫係有嘅，嗰個 attachment 係好嘅，而佢都重視同你嘅關係嘅，咁家庭嘅關係緊要啦嚇，呢個係一個保護因素。而學校咧，佢有唔同嘅參與，無論係學習上或者一啲課外活動上，而嗰啲參與咧，令到佢有成功感。呢個係多數外國啦，即係話如果佢哋咧，就算一啲青少年做 part time 咧，都唔好做多過20個鐘一個禮拜咁樣。另外咧，就係佢同佢啲朋輩咧係同步嘅，人哋中意嗰啲嘢，佢係中意嘅。人哋去到嗰度咁，同呢班同學有呢啲社交發展，佢又可以跟到人哋一齊喺個 peer group 裏邊嘅。咁當然認識一啲宗教活動或者啲群體嘅活動，都係會幫到佢哋一保護因素嚟嘅。肯參加活動已經係一個保護因素。咁呢個就係我哋講保護因素啦。咁然後我哋就睇下咧，好啦，我哋如果嗰個小朋友、青少年，你覺得佢係論盡啲嘅，冇咁多保護因素嘅，或者佢啲情緒或者行為問題，你係擔心啲嘅。咁其實喺呢個階段咧，我哋都係要管教嘅喎。嗱，好多家長以為哇，佢哋咁大脾氣，我點啊？又唔肯同我講嘢，咁我點啊？咁樣其實咧，呢個管教嘅守則咧，就係好多時我哋講係 negotiations 同佢傾，同埋制定合約。制定合約咧，就要大家都同意嘅嚇。即係如果你有時逼佢，佢唔係好願意，或者佢試過之後覺得唔啱咧，佢又唔去試嘅咯喎。即係佢唔會遵守佢嗰個合約精神嘅喎。咁樣，咁呢啲咩嘢用合約精神同佢傾咧？嗱，譬如就係用幾多零用錢啦、手機時間啦，或者佢幾點鐘出去玩完到幾點鐘要翻屋企啊咁樣。咁而佢越承擔得到個責任，越做得好咧，你就可以俾多啲自由度佢。咁好多時咧，你要制定個限制啦，同埋個後果，而嗰啲後果咧，你講得出要做得到，同埋喺呢個階段咧，都盡量俾啲同屋企同你相處嘅時間。即係我頭先講，同爺爺媽媽星期日飲茶，或者成家人一齊去旅行嗰啲 keep 住咧，就最好盡量 keep 住啦。咁而好多時咧，如果你要同佢講，如果你啲重要嘅決策即係問題咧，你一定要翻嚟同爹哋媽咪講嚇，即係我哋係俾個安全網嚟，我哋係同你包底嘅咁樣。咁我哋可以做啲咩咧？佢唔睬我哋嗰時做啲咩咧？咁樣嗱，如果佢有嘢同你講，尤其是啲佢擔心嘅嘢，佢想聽你意見嘢，一定要聽嚇。聽嗰陣時咧，唔好 judge。好多時我哋嘅反應就係嚇乜你又係咁啊？哇，你又嚟啦咁樣，係啊，你咁都得㗎咁樣。我哋唔好判斷，我哋聽咗先。然後好似我頭先講，俾情緒支援嚇，咁你咪會好擔心咯。咁你咪會好憂慮咯，或者咁你咪會好唔開心咯，咁樣嚇。咁我哋好多時俾咗情緒支援先，咁亦都要咧設定一啲嘢。如果講咗，你要去承擔後果嘅喎。如果你咁樣做得出，我哋都要話俾人哋聽，因為呢樣嘢係你做嘅喎，咁樣。咁如果佢問你意見咧，你就俾意見咯。佢唔問你意見咧，其實你都唔使一定要俾住，可能佢自己想去解決下個問題先。而好多時你要俾後果佢嗰陣時咧，你就警告佢啦。咁樣我就會咁樣，就跟住會咁做。而你講完之後咧，要記住係言出必行。咁最後咧就要愛錫佢。屋企咧一定係你個安全網嚟嘅，係你嘅 secure base 嚟嘅。係有啲咩翻嚟同我哋講啦，有啲咩重要嘢同我哋講啦。其他你平時傾偈啊，或者你有其他嘢咧，佢同朋輩講係 OK 嘅，佢唔同屋企人講係 OK 嘅。最緊要係重要嘢，或者啲危機性高嘅嘢，佢翻嚟同你講。咁其實咧，成個感覺咧就好似咧，我哋咧坐緊喺一個 P 牌嘅司機嘅側邊，你冇個剎車仔嘅，係佢自己去剎啫。你只係側邊度俾啲意見佢，教佢點樣揸，教佢點樣去做。
嚇。個保險咧你幫佢買埋嘅，但係你坐喺側邊咧，如果你個反應好大，你好激咧，佢驚一驚咧，仲將個煞掣踩咗去油門咁樣都唔奇。咁所以咧，我哋好多時咧就充當咗佢個前額葉個腦嘅理性嗰一部分，去提佢點樣去理性。某啲階段咧，我哋俾啲意見佢。如果佢出咗事咧，我哋俾個安全網佢嚇。咁我哋唔係同佢打仗，我哋係想幫佢嚇，唔係話好多時佢嬲咗，佢哋一定要我哋唔係同佢打仗，邊個贏定輸，而係我哋係要 EQ 高過佢哋，去幫佢哋可以點樣喺呢個風暴期間咧比較順利啲啊咁樣，同埋條路可能易行少少啊咁樣。咁總體嚟講咧，其實今日嘅風暴少年嗰個管教嘅方向咧，可能我都俾咗一啲即係 concept 一啲概念，大家點樣去做啊咁樣。咁最後咧就係當然有啲人都問我，係咪一定好有風浪㗎？會唔會無風無浪㗎？咁樣如果佢青春期嗰陣時仲係黐住媽咪，係咪好啲咧？唔出去咁多朋輩發展，同仲黐住喺媽咪，係咪好啲咧？咁樣咁都可能都好多問題問。咁但係咧，其實咩情況之下咧，其實冇呢個青春反叛期咧？咁樣嗱，好多時如果個大氣候好多問題嚇，嗰個壓力大到咧，其實個小朋友嘅青春期個發展咧，已經係一個我哋話可以佢都冇乜機會俾佢發展呢樣嘢，因為其實佢嘅專注其實專注喺個大氣候度。嗱，咩叫大氣候咧？嗱，譬如有戰爭，大家都冇唔夠嘢食，出邊有戰爭嘅生命好危險啦。咁大家大前提去咗呢度嗰陣時咧，嗰個青春期個階段可能未必咁明顯，即係我哋嗰個自我咧個 self 咧，其實某啲 development 喺啲咁大嘅出邊咁多 social issues 嗰陣時咧，可能我哋就會呢樣嘢未必咁發展到出嚟嘅咁樣，因為又有啲 big 嘅 issues 要留意啦咁樣。咁而如果青春期佢哋係好黐住媽咪嘅話咧，其實係唔好嘅。我哋所謂青春期係發展自己個社交圈子，而個社交圈子裏邊尋求一啲朋友、一啲親密啲嘅同性朋友，或者將來拍咗啲異性朋友咧，我哋想去發展呢樣嘢。所以如果你個小朋友黐住你咧，其實未必咁好。你應該拱開 distance 多少少，等佢喺出邊有自己個社交圈子啊咁樣。咁最後咧就係我哋咧 EQ 高過佢，我哋唔係要同佢嗌殺。有時佢講咗兩句粗口或者對我哋唔係好尊重咧，你可以話喂，我唔想你咁樣同我講嘢，已經得嘅，唔需要同佢拗。但係我哋唔係為咗啲表面嘅嘢同佢嗌殺好耐，而係我哋要 overcome 到呢樣嘢，而係落到去下低嗰度去明白佢，去幫佢。因為我哋大人，我哋想佢好啲啦咁樣。咁而喺一啲研究裏邊咧，其實咧大家唔使擔心。雖然青春期佢哋令到大家好似好擔心或者好驚咁樣，或者我哋都覺得好大壓力咁樣。咁事實上咧，如果我哋問翻唔同階段嘅父母咧，好多階段嘅父母覺得即係幼兒期做父母好辛苦 ，physically 身體上好辛苦，但係覺得感覺最唔良好嘅階段咧，就係啲小朋友係青春期嘅父母。但係到咗佢哋係成人期之後，到我哋問翻啲家長，佢哋將個小朋友湊大咗已經成人嗰陣時咧，其實有95% 以上嘅家長咧都覺得咧，佢哋生個小朋友出嚟咧，建立咗呢個關係，到佢哋到成人期湊大咗個仔嗰陣時咧，佢哋都覺得係好值得嘅。咁咧就因為時間所限咧，我今日講到呢度先啦。咁大家記住咧，其實唔好唔理佢哋，其實佢哋係有機會需要我哋去聽佢講嘢，俾一啲好嘅 advice 佢哋，提醒下佢哋嘅後果。不過去鼓勵佢哋獨立，不過佢哋慢慢要有自己適當嘅自由度，但係都要take翻自己責任。最後咧，提家長就係我哋屋企咧，永遠令佢覺得係一個安全嘅地方。有咩事出咗事咧，一定要翻嚟揾我哋。咁如果你咁樣做得到咧，其實已經係好幫到佢哋發展噶啦。咁樣，咁我今日就講到呢度啦，過咗1分鐘，咁就睇下大家冇咩問題。好多謝陳醫生嘅分享啦，都好有用啊！我哋都係一個教車嘅師傅，去陪伴我哋小朋友去成長啊。唔知家長有冇啲問題？不過好多人都係想問個 video 可唔可以，即係可以將今日嘅講座嘅內容
分享翻出嚟啦。咁我哋都有錄嘅，咁我都要問下陳醫生嘅意見啦，可唔可以即係我哋 edit 咗之後，跟住再放上網咁樣咯？ OK，好啊，我睇下點樣可以喺呢方面幫到大家。係咧，咁我之後再同陳醫生聯絡啦。咁唔知其他家長有冇啲咩問題咧？我自己咧都有個青春期嘅小朋友啦，佢就成日都唔係好想講嘢嘅，即係你問多句佢就覺得你好煩啊咁樣咯。呢一個都係我有啲煩惱，唔知點樣可以同佢溝通。我估咧，其實咧，你如果想像最差嘅情況咧，就係佢哋就算閂埋房門咧，係可以做咗好多嘢，甚至好多出事嘅嘢，我哋都可以唔知，因為而家你知資訊同埋呢個 social media 等等各方面嘅嘢啦。佢唔需要出門咧，其實佢都要做咗好多嘢。咁第二樣嘢咧就係佢唔講啦，咁但係咧好多時我哋揾啲機會同佢講咯，食飯嗰陣時啊，食完飯之後啊，揾啲時間係大家相處。咁好多時唔需要佢一定即刻講嘅，好多時我哋一齊做一啲嘢，譬如一齊去散下步啊，一齊去玩下啲 game 啊，一齊睇下電視嗰陣時咧，其實唔覺意咧，佢可能有講啲嘢俾你聽嘅。咁最後咧就係如果佢有 trouble，佢同你講啲嘢咧，咁我哋真係要咩嘢都唔好做，聽佢哋講嘢，同埋最緊要唔好 judge 嚇。如果我哋即刻好 negative 咁咧，佢即刻就唔講。我哋點都好咧，真係要當佢朋友咁樣，然後聽咗先，然後慢慢傾。我哋有幾擔心，有幾心急，有幾唔中意咧，都要將我哋嘅情緒自己調控得好啲先，聽咗佢講先。佢肯同你講，即係話佢對你有信任。咁我哋唔好破壞咗呢個信任咯，或者呢個關係啦。聽咗先，咁然後慢慢再分析，然後俾咗情緒支援先，唔需要咁快即刻 jump to 點算啊？咁你點算？你問下佢啦，或者你覺得點啊？咁樣咁聽下佢講嘢先咯，俾個機會佢講多啲嗱，唔好 judge 呢樣嘢係好緊要嚇。我哋家長有時太心急。太擔心啦，咁樣就將自己啲嘢好快講咗出嚟，即係乜點解會係咁啊？咁嗰啲講晒出嚟啊，咁樣咁呢個都好重要嘅。咁啊，大家可以試下咁樣做啦嚇。咁捱到佢青春期嘅後期就會好啲嘅，佢就真會諗下將來真係有啲嘢攞出嚟同你傾多啲啊，咁樣。好啊，等我翻去學下先處理佢嘅情緒，先至後處理個事情。呢個係要學習嘅。都仲有一個家長都有問啲青少年嗰啲社交嘅能力啦，或者係嗰個唔知有啲困難喎，社交嘅障礙喎，咁可以點樣去處理咧？嗱，社交嘅障礙我哋分幾部分咧。咁長遠嚟講咧，如果小朋友兒童期佢有好嘅社交圈子咧，你要幫佢去 set up 先啊。如果你個小朋友社交比較論盡，譬如你話我俾佢參加童軍先啦。你知由細到大啲童軍咧，由細到大識你咧，對你好啲，冇咁容易欺凌你啊，對你會好啲嘅咁樣。咁所以由細到大有一啲社交圈子 set 咗俾佢，譬如佢成日踢開波呢班小朋友去足球班，由細到大佢都踢嘅，咁變咗佢都有個社交圈子喺度咯。咁到中學嘅社交圈子就難啲，因為中學咧你真係要同聲同氣啊，志同道合，你先可以做到朋友，唔會話因為你住喺我隔離啊，你媽咪同我好 friend 啊，你肯請我食薯片，我同你做朋友。咁所以咧，中學個社交圈子係難入啲嘅。如果佢中學咧，佢社交能力比較差咧，佢最好揾一啲咧，即係比較善良啲嘅小朋友咧。我哋話天使型嘅小朋友或者班長型嘅小朋友。咁如果有呢啲同學仔或者 buddies 咧，或者我哋叫 peer mentor 喺側邊咧，咁有啲咩肯提點下你個小朋友？喂，你頭先唔好咁講嘅啦，咁人哋聽到唔中意，啲女仔唔中意人哋咁講佢嘅咁樣。咁或者咧，人哋話喂，我哋今日唱 K 喎，你去唔去啊？咁樣。佢唔係好中意唱 K，都去睇人哋唱 K 係點啊 ，friend 啊，睇佢中唔中意啦咁樣。咁呢啲咧就係你可以掹車邊咁樣，人哋帶你去唔同嘅社交圈子，同埋喺社交圈子裏邊做得唔好嗰陣時咧，人哋係會提點你。咁呢啲 peer 嘅 mentor 或者呢啲好嘅小天使咧，佢遇到梗係好啦。如果遇唔好，你小學同佢 set up 咗呢啲 social circle，等佢大個仔點都有啲咧，都係會好啲嘅。咁呢個就係我哋點樣幫佢啦。咁當然，如果佢嗰啲 peer mentor 提佢，你社交裏邊唔好做呢啲喎，咁佢自己真係要去改善咯，肯去改善咯。如果不瞅不睬點去破冰咧？咁我估有時同佢講一啲佢中意嘅嘢咯。佢中意啲咩啊？韓國嘅 K-pop 啊，佢中意買飛睇啲咩啊？或者佢中意做啲咩？你問下佢咧，講一啲佢中意嘅嘢先咯，打開呢個破冰或者打開呢個話匣子啦。咁咧，如果佢有
其中有一個問有濫藥嘅。嗱，濫藥睇下濫乜嘢啦，即係而家好多西方嘅片集或者好多嘢 portray 到大麻係好似冇所謂咁樣，呢個要小心啲，因為呢個可能要慢慢再講啦。咁但係咧，如果佢真係有濫藥嗰啲咧，你要睇下佢係咩原因，佢係基於 curiosity。基於朋輩 influence，定係佢自己一啲vulnerability，譬如佢成日好焦慮，成日好唔開心，佢食咗藥佢覺得嗨嗨地，佢中意舒緩到，定係佢冇朋友，而朋友叫佢做，咁佢朋輩大過天聽朋友講，你要諗下低嗰個係咩原因？咁而好多時可以令佢離開濫藥嗰個團體或者個範圍咧，好多時第一咧就係佢離開咗呢個社交圈子，例如佢轉咗學校。或者咧，佢本身啲 vulnerability 用第啲方法解決咗，譬如佢本身抑鬱，佢本身焦慮，佢自己可以處理到抑鬱焦慮背後嗰啲嘢，咁樣咁佢就可以離開呢個濫藥嘅社交圈子啊，咁樣。咁有個女兒拍拖如何拆散他們啦？呢個好，呢個都 OK 嘅嗱。女兒拍拖點解要拆散佢哋咧？如果你想拆散佢嘅第一個任務就係做出嚟嘅嘢，就唔好俾佢覺得你要拆散佢。嗱，因為佢反叛啊嘛，你越拆散佢，佢一定要跟住同佢拍拖嘅。所以如果你心裏邊想拆散佢，你要做到第一招就係你要表現出嚟，你唔係想拆散佢，而係對佢嗰位朋友都關心下、了解下咁樣。等佢自己 sense 到個朋友唔好嗰陣時，佢哋去掟煲去離開佢就 OK 嘅啦。但係如果你去拆散佢咧，佢一定同佢黐得更加實。所以第一要做嘅就係唔好俾佢覺得你係想拆散佢哋咯。打機嗰度咧，其實可以講另外一堂，因為我哋而家都有個打機嘅 gaming 嘅 disorder 嘅班喺我哋個 clinic 嗰度。如果佢 refuse all activities，should we insist her to take one or two？其實中學咧，初喺學校咧，你即係叫佢參加1至2樣團體課外活動咯，譬如啲咩紅十字會啊、童軍啊、咩班都好啦，咩足球班啊、orchestra 咁樣叫佢去1個至2個咯。你堅持到佢初中一、中二仲聽你話時，就叫佢去咯。如果佢唔去咧，跟住就更加唔會參加啲團體活動，而真係我嗰啲團體活動，我講係 physical 嗰啲咯。咁句頂到行咧，嗱，佢頂你梗係好叻嘅，因為佢知你弱點，所以要自己第一就唔好介意咯。我啲小朋友千幾次都頂我都好叻嘅，因為佢知道你弱項啊嘛，知道你最唔中意啲咩啊嘛，知道你最弱係邊樣嘢啊嘛，咁樣。咁所以咧，第一就要唔好介意佢句頂到行，聽完就若無其事。佢頂完你之後，佢攞唔到你嘅反應咧，佢就唔會再頂你嘅咁樣。因為呢個佢係想你嬲嘅啫嘛。咁你唔嬲，佢撳你啲掣唔嬲，咁佢撳你做咩啫？咁而你撇開咗呢方面之後，就同佢傾偈啲嘢咯。咁所以佢表面攞一樣嘢嚟拱開你，嚟推開你咧，我哋唔好俾佢做到呢樣嘢咯。我哋唔好咁介意嗰陣時咧，佢就做唔到呢樣嘢。頭先講上網嗰度咧，可能都要講一堂。係，我哋7月咧都會有啲嘅講座啦，都會講點樣係預防青少年啦，呢一個嘅網絡成癮啊，咁可以大家繼續留意咁樣啦。咁時間都差唔多啦，咁睇下陳醫生佢有冇啲少少問題想回答？如果冇咧，即係可能我哋都比較多一啲類似嘅問題嘅，咁我哋可能咧關於網上嗰啲咧，我哋之後咧就會大家留意我哋嘅講座嘅推廣啦，咁係大家去繼續聽我哋下一堂嘅講座，去了解下點樣同小朋友去相處咁樣。今日好多謝陳醫生，佢咧同我哋有一個咁深入嘅分享，令到我哋咧家長都知道有一個方向，點樣去同小朋友去即係青少年去相處。多謝晒陳醫生，咁我哋稍後咧將段片咧就會Eddie 就俾陳醫生再睇下啦。咁如果 OK，我哋就會放上網嘅。咁稍後我哋都會將一啲嘅問卷調查，咁就會俾翻各位參加者去俾翻一啲意見我哋。咁到時係啦，請你哋可以俾一啲嘅回應我哋啦，等我哋做得更好嘅。今日多謝各位家長嘅參與，多謝陳醫生嘅分享。咁我哋時間差唔多啦，各位再見。多謝大家，再見。拜。拜拜。